如有天樱花正开，期望可跟你示爱。其实咧，我心里面一直有个音乐梦，就系咧希望将来有一日可以唱属于自己嘅歌。而音乐梦咧，其实系不分年龄嘅。而今日仲有一班老友记联同年青人一起开音乐会，唔知咧佢哋侵唔侵我玩呢？清心樂園長青社區音樂計劃的目的是什麼呢？我們這個計劃主要目的呢，希望他們可以無論是長者、青少年還是一些小朋友，他們都可以音樂的訓練的過程或者一起去夾歌的過程呢，都可以學習怎樣去互相去尊重，希望可以宣揚到老有所為、互愛共榮的精神的。咁當中咧包含咗啲咩活動㗎？我哋咧主要有四個活動嘅。咁第一個咧就好似今日所見啦，咁我哋有長者樂隊啦，咁佢哋咧就會去夾 band 啦，同埋都會有啲歌唱嘅訓練嘅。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佢哋都會同一啲嘅年輕人啦，咁其實佢哋都會有一啲嘅歌曲創作嘅一個實驗室，咁佢哋就會學寫歌，然後咧就會有一個線上嘅發布會嘅。咁另外咧，其實我哋當中咧都會去做一啲嘅服務啦，咁例如去一啲嘅日間照顧中心，咁長者樂隊會去表演啦，或者啲外間團體邀請我哋都會去接受一啲嘅演出嘅。咁最尾一個部分就係今日呢一個嘅音樂會啦，就係希望可以長者啦、青少年同埋一啲嘅小朋友，中意音樂嘅人都可以一起去到互相透過音樂交流。今次音樂會係由循道衛理樂雙馴長者樂隊，簡稱 MJ Band。聯同不同單位擔當演出，而樂隊隊長 Alan 仲喺音樂會上親自演出由佢所創作嘅歌曲添。細路歌一出世就會識得喊，阿爸笑，阿媽話係要呼吸自由。點解當初會成立樂隊嘅？咁音樂係我最大嘅嗜好。咁亦都我諗住退休之後咧，係喺呢啲咁樣嘅班組裏邊咧，可以追尋一啲比較正統啲嘅音樂訓練啊、培訓啊咁樣。咁如啱循道衛理有一個成立長者樂隊嘅機會，咁我就去試音啦。咁你今次係創作咗啲乜嘢歌曲啊？咁今次呢只歌咧，亦都係藉著我個女細個時間得意啲畫面咧。係，我再藉著呢只歌咧，係再歌頌一下上帝嘅偉大。音樂會上有多首歌曲都係由長者同埋年青人經過參加歌曲創作計劃而創作出嚟，而有伴呢一首歌更加係由三位唔同年齡嘅學員一齊創作㗎。其實有伴呢首歌的題材咧，就係取自於朋友之間咧相識咗好耐啦，好懷念大家的生活啦，同埋彼此的認識啦。咁呢個真情的生活咧，係我哋好難得的。咁你哋對於咧今次同長者合作有咩感受啊？對於我嚟講，其實都係一個新嘗試嚟嘅，因為可能以前細個都有做好多唔同義工活動啦，咁但係可能做義工活動其實純粹都係同長者傾下偈咁樣啦。即係同長者合作都係第一次啦，即係作曲係第一次啦，因為平時都係會同阿大一樣做嗰啲義工活動啦。咁但係講到真係要去合作啊，去構思一啲嘢嘅時候咧，就發現其實我想都真係可能有啲 generation gap 啊，但係咧好好彩啦，露露啦，咁佢其實都好好溝通，好容易都可以溝通到，都好容易去構思一啲嘢，一齊去到做啊，一齊到玩咁樣咯。欣賞完一班老友記同埋年青人嘅精彩演出之後，我咧都深深俾佢哋嘅活力同埋熱誠感染到啊！如果你哋都有興趣參加呢個計劃，歡迎瀏覽佢哋嘅網址，了解多啲詳情啊！